真係離晒譜喎！首期12萬就可以中山城區買低159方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孖證嘅喎，而且可以贈送2個產權車位嘅。佢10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去到三大 shopping mall 嘅，一個富日城、萬象匯，仲有我哋一個天悅匯嘅。咁咧，我哋呢個單位啦，不但嘅衣食住行配套都非常之完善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餐客廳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睇睇你一個主人房嘅大套間啦。呢個 design 係咪你好中意啦？呢個做咗個3邊落床位嘅，咁啊呢個都係做咗個非常之靚嘅衣帽間啦。睇翻我哋一個套間啦，就放咗個浴缸嘅喎。咁啊，小區嘅配套都非常之完善嘅，10分鐘嘅路程可以去到我哋一個中山站嘅，咁啊可以25分鐘去到廣州啦，咁都可以坐地鐵可以直達我哋西九龍站嘅。咁呢個單位嘅屋企樓下都有中港直通巴士可以直達新界九龍太子嘅。咁呢個單位就已經介紹啦。咁依家就嚟到我哋一個108方嘅一個4房2衛嘅單位嘅。咁呢個係做咗個開放式嘅個廚房嘅，而且係南北對流，採光通風都唔錯嘅喎。咁啊，我哋接下來都有一個89平方嘅一個3房2衛嘅。咁依家跟住我哋顯示鏡頭鑑賞下呢2個單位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都係有大有細嘅，頭先都睇埋我哋一個89方嘅單位嘅。咁呢個單位係我哋79方3房1衛嘅單位，850尺嘅。咁呢個單位咧都係啱我哋一個情侶或者唔需要太多人居住嘅地方嘅。咁呢個單位都贈送一個產權車位嘅喎。咁我哋單位嘅樓下嘅一個園林綠化都好靚，而且仲有10個飯會所嘅，咁啱我哋一個大人小朋友居住嘅。咁呢個單位都係屬於現樓類嘅喎，即買即日住。而且呢個單位咧都係非常之啱我哋一個香港朋友仔過來退休養老嘅。咁呢個單位就已經介紹完啦喎，如果有興趣嘅咁啊 PM 我啦。